貢多拉船夫優美嘅划船姿態，美妙嘅歌聲喺威尼斯水鄉飄蕩，浪漫成為咗唯一嘅代名詞。唔好意思，要打破你幻想，其實貢多拉唔係你諗咁㗎。幾個世紀之前，威尼斯首次興起歌劇，睇歌劇就成為咗船夫最愛嘅娛樂。班船夫學咗兩嘴，就會喺划船嘅時候唱兩句，但唔係貢多拉嘅傳統。今日好多船夫都唔唱歌，要聽嘅話，成為加多港幣700至900蚊，邀請專業歌唱者上船伴唱啦。1633年，船夫就規定要着黑色衫去襯托翻黑色嘅貢多拉。二戰之後，因為當時流行着間條衫，所以船夫都成日着住開工，至今就變成持牌船夫嘅制服。私人經營嘅船夫就以白色禮服為主。16世紀嗰陣，威尼斯有成萬幾艘貢多拉，原本就只係大眾嘅交通工具。後尾有錢人流行買隻私家船，請個船夫接送，貢多拉就成為咗身份地位象徵。貢多拉原本五顏六色，但為咗防止過度嘅奢華風氣，1562年威尼斯政府就下令，除咗慶典用船，貢多拉都要油成黑色。19世紀末期，貢多拉工匠將貢多拉嘅左邊做得比右邊闊一啲，係為咗平衡需要單獨企喺船尾划船掌手嘅重量，所以船夫呢就只會企喺左邊划船。貢多拉係世界上現存最古老嘅船之一，貢多拉嘅考試亦都被稱為世上最難嘅船考試。除咗理論同埋技巧，更加要對威尼斯歷史倒背如流。每年只係會發3至4個牌，而家威尼斯只係得400幾名持牌船夫，船牌可以家庭世襲，不過呢就只係傳俾男人。貢多拉一隻造價座底要20萬，保養費昂貴，所以坐貢多拉先至會咁貴，80至100歐先至有半個鐘嘅享受。但係原來威尼斯有另一種好似貢多拉嘅船，一隻船可以坐12個人，只係需要2歐一程，就可以一嘗漫遊水鄉嘅滋味。獨家角度，最強名家，最新戰報，觸動世輩，一網睇盡。